咁而家就係第一站啦。首先同大家睇下台灣嘅酒店係點樣嘅。而家呢度呢，就係盛惠一晚係610蚊人民幣嘅。咁其實張床真係細嘅，90公分嘅床。睇一個地方有咩特色嘢飲，梗係少唔到啡粉，好多都係香港內地未見過，一日幫襯幾次都唔過火。呢個好飲啊！呢個超濃嘅奶茶味，同埋我發覺呢度真係冇咩垃圾桶嘅，飲完啲嘢都唔知掉去邊度嘅。西門町未見過都一定係聽過，做親攻略10次都有9次見到呢間亞中麵線，排隊10分鐘，食就2分鐘，味道香辣酸甜，簡直就係台版碗仔翅。咁呢個大碗咧係80蚊台幣嘅，咁你細碗咧係65蚊。跟住嚟到呢間天天利咧，亦都係好多人嚟打卡嘅鋪頭啦。轉個彎，快快脆落張單，一見到老闆忙到踢晒腳，個個食到韌韌腳，就知道又有得開餐。滷肉飯、蚵仔煎，仲有沙茶魷魚羹，好似好黏咁嘅。哇！佢簡直係食薯粉。好好味喎，出乎意料啲蛋好香。滷肉飯唔單止有滷水味，仲有梅菜酸甜味，食落確實係好好味。沙茶魷魚羹似粥又似湯，食飽唔會心慌慌啊！而且餡料豐富，鮮味十足，仲有金不換夠清香。見到佢喺附近嘅鋪頭呢，佢係最多人排隊嘅一間。咁同埋我哋食咁耐呢，附近坐啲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嘅，價錢亦都唔係好貴啦。我哋2個人食咗係175蚊台幣啦，咁即係可能計翻就幾十蚊咁樣，都係真係好飽啦。同埋個味道呢係好，應該係似佢本地啲味道咯。我都覺得我未食過呢啲味咯。